The Championship，佢除咗可以獲得超 A 級金色版長龍勇者國際獎杯2000蚊爆旋攞獎品之外，更加可以獲得機票住宿，代表香港及澳門前往日本參加世界盃，挑戰世界各地舵手，爭取世界第一舵手寶座。而家有請冠軍何家樂選手上台。Thank you。屙屎得㗎？係。定係你想我揀一船活動用呢隻？啊？定係你想我揀一？咁咪唔使。咦唔係喎你，唔係追咪用呢塊咯。我每日最少都2-3個鐘啦，即係我就每日放學翻到屋企唞一唞，跟住就出嚟砌機訓練，即係跟住星期六日都係主要都係喺訓練上面，或者出去實戰比賽咁咯。冇去喎真。哇！屌咁撚重呢袋。好啊，暫時就砌咗2套嘅，但我自己目標期望係砌3至4套。哇！我攞面接住都爆嘅，冇料。無絲幻象即係大家俗稱嘅法棍或者蛋撻，應該都around over 200隻㗎。你有冇諗過呢個何家樂想拎冠軍嗰陣？都有諗過嘅，因為何家樂係香港區數一數二嘅勁敵之一嚟嘅。咁我哋一船幾個圍內熟嘅人都炒咗車啦。咁何家樂見到何家樂一路個氣勢好勁咁樣衝咗上4強，所以我都覺得佢當其時係好有攞冠軍嘅希望嘅。食少少嘅肥馬俾你試。係啊。因為我唔知你用落咩效果。 3、2、1 go！ 飲啲水先，得唔得？嚇，sorry，攞錯，對唔住，攞錯。你贏冠軍嗰下諗緊啲咩？我見到我隻鯊魚 ban 咗人出3分嗰下，我就其實個腦係一片空白，跟住就係好興奮、好開心。即係我知自己贏咗冠軍，即係可以代表港澳區去出戰世界盃，即係可以為港澳區有機會爭奪翻名次。即係佢贏嗰一刻咧，都係好開心、好鼓舞嘅，即係終於係可以贏到呢個冠軍呢個位置咧，即係可以代表香港出賽。咁我哋對佢都係好有呢個實力上嘅認同同埋信心。依家出緊啲咩？物資啊嘛，比賽物資啊。你而家打比賽？視力。點解會有膠袋嘅？開多次好唔好啊？掉翻入去啦！咁細個嗰陣就喺度睇呢個動畫啦，即係就覺得即係啲主角喺度對戰，就覺得好型。跟住偶然間喺玩具鋪見到有陀螺賣，跟住就用我自己零用錢買咗，跟住就開始咗我呢段玩陀螺嘅歷程啦。落唔到啊！落唔得，我行樓梯好嘅。
逐少少搬過去啊！陀螺對我嚟講唔單止係玩具，更加係一種執念同埋成長。佢可以令我即係點樣分析策略啦，點樣去調整調試，跟住點樣組裝啲陀螺，甚至係面對輸贏嘅心態。我要睇翻我應該點樣去即係處理好自己嘅情緒。循公平問題，後補我全部要現場派。佢攞冠軍嗰一刻，戥佢開心咯，同埋可以去日本盤咯嚇，咪就係個呢啲紙皮濺起啲兜咯，咪就係。呢度我抽啦，唔該晒。好，今晚見。8點零幾咧，應該都係呢個位，得，好唔該，呢個位得，唔該。邊撚我黐㗎？屌你老味，黐撚到咁嘅。識佢嘅時候，佢都即係雖然話唔係好多年，但係都係比較年少嘅時候佢都。咁佢好多性格上啊、行為上啊，咁即係唔好講陀螺啊，講做人上面好多嘅地方係需要進步啊。咁我哋都好多人俾咗好多意見佢嘅。咁啊，而家可以見到其實今時今日嘅佢咧，已經係比以前係好咗好多噶啦。因為陀螺亦都有好多種無限嘅可能性，令我覺得佢充滿呢個神秘感定係點啊？唔識講啦，屌！論陀螺實力咧，呢幾年一定有成長到嘅。佢一開始唔識落陀螺盤啲落點啦，啲力量啊，落陀螺嘅嗰啲角度啊都唔係好好。但係而家呢1-2年佢係咁練習，經過不斷練習，令到自己佢自己嘅技術都成長咗好多。我都相信佢去到打世界賽都有個好好嘅成績。嗱，今次世界盃咧，尤其成人組同埋兒童組咧個抽籤都，我覺得係好理想嘅。咁啊，尤其成人組方面啦，咁啊應該我覺得唔會係4強，最基本4強我係樂觀嘅。咁啊，再加上卡洛菲本身都係喺嗰個國際賽嗰個戰線，雖然佢首次代表香港，但係佢嘅見識係比一般對手都多，同埋嘅後邊嗰個訓練嘅班底都係沿用翻舊年亞洲杯嗰個班底嚟嘅。咁啊，無論經驗啊或者準備，亦我相信喺咁多屆入邊嘅爆旋陀螺嘅國際賽入邊呢，呢一屆嘅準備係最足嘅一次嘅。咁啊，所以對於卡洛 B 嗰個成績係非常之期待嘅。你有啲咩人想多謝呢？首先多謝我屋企人先啦，即係佢哋都肯投放，即係俾咁多錢我落去呢樣爆旋陀螺身上面。跟住要多謝嘅就係一直陪住我成長嘅一班戰友，佢哋都教識咗我好多嘢，亦都令我明白咗好多概念同知識。好激地喎呢句。GOLS。一船玩活動之後，就7隻黑虎啊！又想去一船活動，福利幾好。多謝邊個？你仲會繼續玩陀螺？夠玩啦，都會唔玩。贏到同贏唔到都會夠玩啦。希望佢真係攞到全港定全世界世界賽嘅。係希望真係攞到世界賽冠軍啦！到時就真係唔好唔記得開翻喺半島開翻幾百圍咁樣請大家食飯就得㗎啦！呢啲有冇啲咩打氣嘅説話？打氣嘅説話，或者祝福嘅説話？祝福唔需要我祝福啦，佢贏緊嘅，因為睇佢嘅背影就知。睇嚟你對佢真係好有信心喎。咪就係啊！你睇下，出晒汗啦，已經訓練到。
B 哥，如果突然間有好多人同你講加油，你會點？我會好感謝一船嘅大家。啊，B 哥加油！世界冠軍攞硬㗎啦你！加油何家樂，睇好你，一定得。冇運昌龍啊，梗係加油啊 B 神！加油啊！加油啊！四強好易打，四強好易打。馬到功成啊！交何家樂 G1 冠軍一定攞世界冠軍。如果佢個粉腸咧係首輪遊咧，我一定會殺撚死佢。B 哥加油！3年抱兩啊！世界盃加油！何家樂一定得。B 哥你要加油啊 ！B 哥加油！加油！你得嘅。！B 哥加油！加油！對佢係好有信心。B 哥加油！B 哥加油！世界盃冠軍等緊你。請記得 subscribe 力神放映館，俾 like 同埋 share 條片出去啊！多謝你啊，B 哥。